最有價值嘅物業，首先睇地段同埋配套，加埋交通。我哋呢個單位望出去就係珠海嘅北站。咁珠海北站咧，未來會作為珠海一個樞紐站嚟嘅深珠通道。到時候個第一站係同呢個結合嘅，就相當於廣州南站一樣啊。咁南站落嚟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嘅商場嚟嘅，依家起緊。咁個配套你中唔中意啊？咁睇翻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啦，呢個單位總係89個方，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啊。客餐廳互通嘅，採光非常之好，係2樓嘅單位啊。咁我哋嘅廚房咧係分開嘅啊。跟住鏡頭睇睇我哋嘅廚房先，你見到廚房嘅3鏡頭係全部鬆嘅，而且做咗一個明窗嘅設計。最終咧睇翻我哋嘅休息區，休息區係做咗2個洗手間、3個房間嘅。睇翻我哋嘅左手邊，左手邊係一個第一間房，第一間房咧空間好大。再睇翻我哋嘅公用洗手間，公用洗手間咧佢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嚟㗎。咁第二間房咧係做咗 BB 房，咁 BB 房咧就窄咗少少，不過我哋嘅設計係做咗碌架床嘅。睇翻我哋第三間房，第三間咧係做咗個透間門口入咗嚟，係我哋嘅透間嘅洗手間嚟嘅。呢個係一個休息區，你睇住佢空間唔係好大，但係超級實用，係咪？呢個單位總共係89個平方，如果你中意嘅 call 我嚟睇實景。